大家好，今日咧為大家推薦咧就係必去嘅 Outlet。嚟到澳洲唔行 Outlet實在太可惜啦。呢度有好多又平又抵又正嘅手信，想知喺邊度有咩好嘢介紹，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要嘅係 Spencer Outlet， 佢位於 Southern Cross Station 樓上嘅啫，交通非常方便。如果你喺機場嗰邊嚟，只要搭 Skybus 搭到總站，你就會見到 Southern Cross Station 樓上就係噶啦。如果你身在 Melbourne 嘅話呢，可以搭電車或者搭火車去到 Southern Cross Station。而喺 Spencer Outlet 嗰度呢，佢買嘅嘢呢，包括咗好多知名嘅鞋店啦、藥妝店啦、服飾店、家品店、雜貨店，仲有超級市場添。第一間必去嘅就係 Coles 超級市場。而家差唔多去遊覽各個國家去超級市場都已經係一個指定動作嚟噶啦，因為喺超級市場裏邊，你哋可以揾到好多抵食又抵買嘅手信，好似例如袋雪餅乾啦、朱古力啦、唔同種類嘅糖啦、唔同種類嘅薯片啦、茶包啦、咖啡啦，甚至係紅酒添。我自己比較喜歡買嘅就係薯片，因為呢度有好多口味同品種，喺香港都揾唔到㗎。仲有，我諗大家對天聽朱古力呢個品牌都唔陌生啊，佢係差唔多係澳洲嘅國民零食嚟嘅，連狼人 Hugh Jackman 都好中意㗎。跟住就會介紹另一個大型百貨公司，叫做 TJ Maxx。呢間百貨公司咧會提供咗好多唔同品牌嘅商品啦，有服飾啊，有鞋啊，有包包啊，有生活用品等等嘅。如果你真係有心機，真係會執到一啲好嘢㗎。再跟住我哋就要講一講女士同男士都中意行嘅藥妝店 Chemist Warehouse 啦。喺澳洲係一間又便宜又划算嘅藥妝店嚟㗎，嗰度可以買到保健品啦、保養品啦、化妝品同嬰兒用品。當然喺澳洲必買嘅手信有綿羊油啦、木瓜霜啦，同埋麥盧卡蜂蜜，即係 Manuka Honey。Manuka Honey 佢可以消除好多炎症，好似口腔炎啦、濕疹啦，佢仲會增加你嘅抵抗力添。所以我覺得呢個真係一個好嘅手信嚟㗎。另外，木瓜霜佢不但只可以令到咧嗰啲傷口盡快愈合啊，佢仲可以當好似湯火膏咁搽嘅。如果大家有睇我藥妝店嗰兩條短視頻嘅話呢，你會見到減價嘅時候呢，嗰啲保養品啊、化妝品啊或者維他命嗰啲，全部都好抵㗎，差唔多個價錢係香港嘅一半價錢嘅啫，真係俾咗個5折嚟。另外，你喺 Chemist Warehouse 都會揾到澳洲另一個保養品牌 Sukin， 佢哋堅持咧就用98.8% 天然萃取，好高質素嘅護膚天然成分，但係佢價錢咧又好平喎。好多咧化妝老師咧都喺佢哋嘅 YouTube 或者電視節目度介紹過噶。跟住行下，我哋就會見到另一個澳洲品牌 Cotton On， 佢咧係主打一啲舒適休閒路線嘅服裝嘅。咁佢有男裝啦、女裝咧，甚至童裝都有。喺隔籬嗰間就叫 Typo， 佢係 Cotton On 嘅副牌嚟嘅。佢專賣咧就係生活雜貨啦、文具啦、裝飾等等嘅。佢哋嘅設計咧都比較有啲古怪同埋搞怪嘅作風嘅。跟住我哋會見到一啲運動品牌嘅店鋪，好似 Adidas 啊、Nike 啊、Converse 咁樣，都有大小嘅折扣噶。另外就要講下澳洲一個品牌 UGG 嘅羊皮靴。大家嚟到墨爾本嘅 Outlet 買翻一對有折嘅羊皮靴，實在太可惜啦。Spencer Outlet 就喺正 City 嘅市中心，大家可以得閒係掃下街啦、打下卡啦、休息下啦，而且可能行下會有意想不到嘅收穫添。今次講到呢度啦。